percent faster 啦，你會見到今次變得 double。Are you ready？ 1、2、3。你會見到又係啦，有啲似好似揸車咁，你見到 Cat 4如果一揸車踩油就去啦，射得快咗嘅，走快咗嘅。咁今次呢個就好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係 measure 個 time completion 嘅，咁冇分別。呢邊你見到嗰邊已經 complete 咗啦，呢邊仲喺度行緊。你見到嗰邊大概27啦，呢度基本上差唔多50啦，差唔多1倍快咗。咁呢個就係當你有20個 megahertz， 當你用緊新嘅 Cat 4嘅時候，你會有個體驗，你做一個工作比較繁重，好似簡單你有時做完 press interview 我都想要 upload 上去，你就慳翻啲時間啦。其實慳翻時間有時候咧，除咗你自己嘅時間同埋你好多可以做其他嘢。呢個就係香港人成日都追求嘅速度，慳翻時間。其實我哋上去慳電嘅喎，如果越慢，你其實個電話會 hold 住嘅時間，咁你有 transmission 嘅有 time， 其實你個電嘥電咗。當然啦，你快咗，你將你原本就係10 Mbps 嘅嘢，你而家變咗20 Mbps，你要 download 多咗嘢，咁個電力就需求多咗啦。就講同等嘅嘢有冇問題？